總，你點解會喺度㗎？入嚟先。我上嚟執拾下啲嘢啫。你點解會有鎖匙㗎？呢度係我同 Peter 夾份租嘅，不過我好少上嚟，我租嚟擺書。都冇聽佢提過嘅。佢翻到嚟都係爬馬經啊，佢點會睇咁多書啊？點解佢哋會跟你上嚟？佢哋陪我啫嘛。你知唔知佢哋做咩？佢哋收數。唔知。啱上嚟嗰個坐過3次監，其中2次係爆屍，1次係恐嚇勒索。姓林嗰個原本係差人嘅，但係因為冇申報欠債，同埋同黑社會有來往，所以俾人革職。做咩炒佢哋啊？我上一次見到佢哋，我覺得有懷疑，我驚啲古惑仔呃你。我覺得係你呃我。我呃你。Peter 死之前嗰幾日根本就唔係放假，係跟緊個故仔。佢仲同佢傾過電話，係咪？係啊。Peter 係跟緊個故仔，不過因為太複雜，我覺得你唔應該知。我一定要知。好，咁返報館講，我唔想喺啲古惑仔面前傾。你信佢哋唔信我？唔好意思，我老總話有啲嘢返報館同我講。咁即係冇我哋嘅事啦。咁走咯，飛哥，啱啱好啊，趕得切睇頭場啊！唔該晒啊！喂，有咩講啊？बड़ा छुट्टी कोई ना बढ़िया महंगी नहीं पर जाए तेरी कार वेट कर रही होनी बिकनी 飛，叫你追嗰條數追成點啊？最緊啦，着緊啲得㗎，我對你好，又俾地方你住，你都對我好翻啲至得㗎。阿老闆，我哋都對你好好啦，何止好啊，直情愛你添啊，實啦唔得。唉，總言之，着緊啲啦，阿飛，我走啦，拜拜。啊，講親我愛你嗰啲嘢咧，佢唔理人嘅，好鬼酷嘅。你又搞緊咩啊？啲槍咩嚟㗎？收鎖匙唔記得俾翻佢。鎖匙夠幾靚，我記得要。USB drive 嚟嘅。我嚟做咩㗎？你唔係成日上網吧？上網吧仲使齋？幾 happy 啊！真係。電腦用啊。咁上到網吧又唔表示要鬥下電腦，好多嘢鬥㗎。我而家同你哋講呢個故仔好敏感，同呢個人有關。3個禮拜之前有一單新聞，全香港嘅報館都走了。呢一個 model 喺屋企上吊自殺。都唔識嘅。點解會做樓㗎？嗰晚咧，飛虎就喺紅磡嗰度拉頭號通緝犯，多多突發都唔夠做啊！咁呢個女仔同張成志有咩關係啊？好嘢嚟嘅喎，上海貨。 Peter 同我講，佢話有證據證明呢個女仔死嗰晚，張成志喺現場。佢話張成志係呢個女仔嘅男朋友。唔係嘛？張成志喎，佢有女朋友冇人知？我都係咁諗。
而且嗰晚呢，有差佬到過場做過晒嘢。 Peter 嘅講法係張承志殺咗人，收買警察。佢有個線人，有嗰間大廈閉路電視錄影帶，可以證明張承志嗰晚係同個 model 一齊翻去。咁餅帶咧？佢攞咗我哋5萬蚊，話去攞餅帶，去咗成個禮拜。佢死之前嗰日，個人喺澳門。唔係深圳咩？澳門，我哋 check 過。嗰日我打電話俾佢，佢死都唔肯話俾我聽佢喺邊，淨係話攞緊餅帶翻嚟。但係你見到啊，佢啲嘢裏邊根本冇錄影帶。我哋都好想信佢。如果佢講嘅嘢係真嘅話咧，我諗我哋有單大嘢。有錢佬收買警察，邊個唔想做？阿玲啊 ，Peter 呢輪係咪好唔掂？好需要現金周轉。你哋即係話佢呃公司啲錢？人都死咗啦，公司係唔會追究嘅。如果俾佢老豆知道我哋查佢個仔啊，唔使指意佢入股，我哋報管都得。好，古仔已經聽完，以後唔准再提起。老鐘啊，Peter 仔唔係意外死嘅。喂，飛哥，咁邊個揾到餅帶？發達。想唔想死於非命？咁你想唔想發先？飛哥話：如果對方夠咁多嚟殺 Peter，背後一定有一件大事。唔好再信呢啲人啦。我想信翻 Peter 一次，你俾我查。啊？俾佢查？一個禮拜，我當放你一個禮拜假，冇津貼，冇數開，一個禮拜之內冇料，翻嚟正常翻工。老鐘啊，我都請一個禮拜假得唔得啊？係我新嚟㗎，我唔知咁多㗎。咁上一手看更呢？冇做㗎啦。佢叫咩名啊？姓黃，叫阿富啦。咁你知唔知佢地址啊？冇啊。你哋嘅閉路電視有冇錄影㗎？有，不過每3日就用翻啲舊帶㗎啦。點解唔 keep 啊？唉，呢度得嗰幾戶人，點 keep 啊？好重皮㗎嘛。唉，乜你哋咁多嘢問㗎？問下啫嘛，使唔使咁惡啊？嗱，即係行晚步都弊啊啦。再落去問問佢啊。哦。七哥，喂，馬仔哥，點啊？得㗎啦，我老點咗佢哋㗎啦，叫佢哋去揾黃富，其實鄭錦富先係真㗎嘛。鄭錦富真係真？係啊。點我喎？我點敢點你啫㗎？我收咗你錢㗎嘛。喂，其實我咧唔係淨係為錢先幫你㗎，我好鬼憎佢哋嗰份報紙嘅，成日搞事搞非嘅。啊！你呢個七哥真係識貨啊，果然唔笨。我哋嗰份外國好多啦。嗱，唔同你講咁多，唔該晒你先。好，拜拜。掂炮，搞掂咗。條友已經點咗佢啦，俾晒流料佢哋。不過話時話咧，個 Peter 仔乜嘢資料都有寫低，點解冇寫個看更嘅料落去嘅咧？佢可能同個看更好熟啊，所以根本唔使寫低嗰啲料。你使唔使寫得爛佬將個地址？嗰個地址根本可能揾唔到人，我即管試下。做個差人啊，真係麻鬼煩。係啦，買貨低啊！攞少少個 order，我要拍個
我哋有啲嘢想問你啊。呢張係我卡片，同人日報謝敏玲。Helen Lee 之前係咪喺度做？你唔好亂寫 Helen 喎，佢好女仔嚟嘅。其實佢係咪同張成志喺埋一齊㗎？如果佢真係同佢一齊，佢就唔使咁辛苦啦。佢做嘢好搏㗎。係啊，佢好搏㗎，佢又抵得諗喎，有啲 job 好騎呢啊，好少錢，佢都肯做嘅。點睇我覺得佢 cheap cheap 地，唔似啲人講得佢咁純情咯。你係咪覺得佢似嗰啲俾人包嘅女人啊？十足十啦。邊忽似啊？邊忽似？你睇下對眼咁姣，話人哋姣你個睇到唔捨得放啦。你唔好咁講嘢啊！好難解釋㗎。嗱，譬如有啲女人咧，你一見到佢咧，你就會好唔中意佢嘅。有啲女人咧，你一見到就會好想同佢上床。不過唔係個人西喎。跟住有啲女人咧，你一見到佢，你就想永遠同佢喺埋一齊嘅。都唔上床。想，不過都想個人世嘅。邊個啊？嚇？例如邊個啊？劉若英。劉若英？嚇。唔怪之得你冇女朋友啊！去邊度揾個咁好嘅劉若英俾你啊？呢個世界有㗎。呢個邊個嚟㗎？你識唔識？Peter 之前嘅女朋友嚟㗎。呢個咧？女朋友咯。啊，唔係我㗎。Peter 㗎。呢個咧？呢個真係未見過 ，sorry。以前同你傾偈啊，咩都唔肯講。有咩好講啫？我淨係知道你係第一個你飛佢，唔係佢飛你嘅女人啊！我都唔想㗎，我根本就入唔到佢撒旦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喺埋一齊2年，佢連屋企鎖匙都唔肯俾我。